哇！你咁唔好禮嘅呢間酒店，哇唔得，你快啲幫我換。投訴啊成日有啦，南哥都照樣分享啊。今次咧鑊鑊新鮮鑊鑊金，遇到一團客咧個投訴比較特別，揀咗一間比較新嘅酒店啦，入住咗其實1年唔夠，呢間酒店我都住過啊，喺峴港非常靚。so far咁多客人住過都覺得非常好，但係呢團客人咧佢見到個門口一係紅色。佢話：哇！你咁唔老禮嘅呢間酒店，點解紅色？哇唔得，你快啲幫我換。幫唔幫到你換，唔係話我去決定，係個平台決定俾唔俾到你換。皮圖俾到你換，我100%會同你換嘅。點解呢？因為又唔關我事，又唔係喺我個銀包度攞錢。但係而家訂得房，你暑假期間每間酒店佢都係標住佢係冇得換，全部寫晒喺度。所以唔係話我唔想去幫每一個客人，幫到我一定去幫。咁我最後 sorry 真係冇辦法，我只能夠盡力去解釋啊，可能請你飲咖啡啊，送少少嘢，即係呢個只能夠係我盡力去做咯。因為大家要記住，我哋雖然叫 VIP 團，呢度唔係澳門，我哋只能夠喺有限嘅預算裏邊做得好我哋最好嘅嘢。因為一間5星級酒店1晚，咁大家知道咩數啦？唔係話哇2晚我話賠就賠得到，一賠幾間房，我賺你都可能冇半晚房錢。咁所以最後希望呢位老細多多理解，多多理解。